Hello，大家好，早晨啊，清晨嘅朝頭早嘅4點50分，係啦，呢個呢就係我大劑，又叫腰果仔，你睇下佢幾有霸氣。有少少嬲嬲喎，啱啱俾我話完佢嚟噃。嗱，影落去咧，又影埋佢個妹妹啦。咦？哇！睇幾上鏡，妹妹叫咩名啊？妹妹叫做雪兒，因為我講過我啲貓貓嗰啲名全部都係食物嚟嘅，係啦。乖乖嘅咁啦，嗱呢個咧妹妹咧啱啱大咗肚，都應該有5個月啦，差唔多生啦。咁啊，等待佢嘅 BB 出世來臨啦。好啦，都祝福佢哋，祝福你哋大家啦。多謝，記得點讚，俾個 like 我同俾個 like 我啲貓貓啊！祝福大家，多謝晒，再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